有一日咧，我就自己去咗 Major Mackenzie 附近嘅荔園嗰度食嘢。原因咧係因為佢開張嘅時候咧，好多人湧住去，咁亦都話人太多啦，餐廳好忙啦，影響食物質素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咧就好怕去新開張嘅，咁就冇去，特登就揀到咧今時今日先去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一段唔繁忙嘅時段，就過嚟試下。咁啊，開張都有一段日子啦，係咪？應該試到佢嘅真功夫噶啦噃。好啦，入到嚟嘅第一個感覺呢，就係一個好大嘅酒櫃啊，不過裏面唔係滿㗎吓，咁同埋好似有少少吉樽啊，即係啲飲完嘅酒樽咁擺咗喺裏面。餐廳周圍咧都有呢一啲酒樽嘅擺設同埋裝修，咁叫做有少少時尚感啦。台凳咧都係用心挑選嘅，即係比較美麗咁樣嘅款式，俾人一種咧提高咗格調嘅感覺啊。咁離遠咧望過去出餐嗰頭咧，就見到有個燒味部啦，有個水吧啦，咁仲有一個咧好似專業咖啡機喺嗰度咁嘅部門啦，似乎就五臟俱全咯噃。然後呢，就睇下餐牌，發現上面呢都係啲茶餐廳食品，睇落呢就冇乜特別啦，因為所有菜式都喺出邊食得到，同出邊啲茶餐廳差唔多啦。咁茶餐廳梗係咁噶啦吓，即係 don't get me wrong，我唔係話佢有事，即係就係一個茶餐廳嘅菜單咁解咯。咁仲有我見到有一款滿地可豬扒飯喎。我住咗咁多年滿地可，我都唔知道有咁嘅豬扒飯，有冇人食過呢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係咩味呢？咁係啦，燒味部嘅話呢，出品都唔少啊，咁我就會想試下佢嘅叉燒王嘅。至於酒水方面呢，就得4支樽裝啤酒嘅啫，就冇佢喺牆嗰度我見到嗰啲 sake 啊咁樣，唔知係咪要晚飯先至有另一個酒水菜單啦。同埋咖啡咧都唔係好多選擇嘅啫，即係冇嗰啲真係有個 barista 沖出嚟嗰個咯，咁變咗佢個咖啡機可能淨係沖 espresso 同埋 americano 咯，冇啦。其他飲品都係港式茶餐廳飲得到嘅。我決定一開始咧就試下佢嘅燒味雙拼，要咗叉燒同埋燒鴨啊！呢兩樣嘢如果好食呢，就掂啦，係咪？叉燒其實就一般嘅味道呢，係偏鹹嘅。肉質呢雖然都夠腍，但係冇一種係話好好食嗰種叉燒嘅口感咯。其實都唔係偏腍，都係一般嘅啫。隻鴨就偏瘦，未至於話燒到啲皮冇晒啲肥啦。但係咁大碟鴨俾咗我，唔係好多肉嘅啫。都係偏鹹，實在係偏鹹。不過合格嘅西多，我估佢啲油就唔知係咪用咗好多次咧，係有一種嗰啲好已經好燶嘅油味啊！即係變咗，就算個西多士個顏色唔太深咧，感覺都好熱氣、好燶啊！糖漿好奇怪，反而唔係好甜，甜啲啲就好啦，啲啲。
奶茶唔知點解係有啲啲酸嘅，開頭第一啖咧感覺都幾香濃，之後放耐咗飲咧就有少少嘅酸味。嗱，我就對奶茶唔係好有研究，就唔知點解會咁樣，定係關我食咗嘅嘢問題咧？唔知道。呢度呢，而家係下午茶時間啊，好靜啊，唔係好多人啊，同埋啲員工認得晒我呢，我好唔會非常唔好意思咁樣喺度拍嘢啊。咁不過呢，就雖然呢，就姐姐好好人送咗一碟鹹酸蘿蔔俾我食，咁但係唔會影響我嘅真實食評嘅鹹酸蘿蔔呢，如果你哋想知呢，就係因為太甜，好多糖。好，thank you。哇！秘湯牛腩，試下先。個湯就一般咯，真係，好多味嘅湯嚟嘅。通常呢一啲下午茶湯河咧就唔能夠要求太多噶啦，河粉亦都係一眼，即係一到咗之後就知道佢係好碎，好容易碎嘅湯河啦。一般咯。個海南雞飯同埋焗豬扒飯呢，係我要求用外賣盒上嘅，不少少出嚟呢一道堂食啦。原來已經切好㗎啦。香味呢就真係十足十，好好食嘅焗豬扒飯。個豬肉都數得手腳啊！因為比較鬆，比較肉鬆化啦。不過佢嗰個即係個面就同埋豬肉味就真係唔係好突出咯，好似咬咗落一嚿肉，但係又唔係好覺得係豬肉。飯呢，個汁太甜，汁好甜啊！汁好甜。食落個口，香味係好過真係食落口嘅味道咯。第二嚿豬肉呢，就食緊有嗰啲粉乸嗰啲豬肉嗰種味啊！喺個飯裡面呢，就落咗呢一隻嘅，好似啲炸紅葱頭嘅嘢啦，但係炸咗之後個味有啲怪，少少異味嘅，同埋有一嚿粉包住個葱㗎，係咪幻覺呢？好，試下啖飯先，會有少少椰汁味呢。呢個海南雞飯嗰個飯呢，好似椰汁味多過雞味。冇乜味，有色水，都夠柔潤嘅，質感都唔係差。嗱，個海南雞已經去晒骨㗎啦。放出嚟個量都唔少㗎喎。飽味啊！咁多樣嘢最唔好食係個海南雞。
唔知點解有陣雞脆，啲肉亦都透透地、粉粉地咁樣嘅雞咯，唔香滑㗎。好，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呢，海南雞飯係冇跟嗰啲海南雞飯嗰啲醬汁啊。咁可能係外賣佢忘記咗俾我，定係本身堂食都冇呢？我真係唔知道啦。知道嘅朋友可以留言話俾大家聽啊。茶餐廳部門啲嘢就試咗啦，未如理想啦，一般啦。咁會唔會廚部會好啲呢？因為佢仲有啲晚市套餐啊，有啲小菜咁嘅喎。於是乎呢，我就嗌咗一客薑葱生蠔，咁呢就係外賣嘅，但係都叫做可以即場試到啊嘛。薑葱生蠔煲咧就有6隻啦，咁都唔細嘅。好，切開睇下先。我叫佢外賣盒上嘅，因為我食一嚿我就打包噶啦。有生蠔先。太鹹啦！呢個薑葱生蠔煲唔知點解咧，係比較難食得出生蠔嗰個鮮味。其實都係嗰一種統蠔啦，嗬。點解會冇咗蠔嘅鮮味？係咪洗得太乾淨？薑葱就嗰個汁爆得佢太濕同埋太鹹啊！連隻蠔咧掛咗啲汁之後咧都好鹹。雖然個脆漿係有少少脆，但係真係好鹹，要送白飯，唔可以就咁食。同埋又係咯，如果以一個即係一個煲上嘅話，如果係類似咁樣咧，我唔覺得有啲乜嘢風味。荔園呢度俾到我嘅感覺呢，就係坐得舒服啦，服務亦都好好。咁可以約人入嚟呢一度食少少嘢，飲杯茶，傾下保險啊。喺附近睇完屋之後，過嚟食啲嘢啊咁樣，或者係住喺附近嘅居民咁嚟買嘢食或者入嚟食都 OK 嘅。食物我就覺得一般般啦，都係啲大路嘢啦，唔會有個 craving 想翻嚟食佢啲乜嘢嘢咁樣咯。燒味部都係一般啦，即係成間嘢其實就係一般啦，係比較坐得舒服嘅感覺咯。啲外賣呢，我就攞咗翻屋企同飯團分享啦。咁至於佢有啲咩反應呢，大家都唔好問我啦。好鹹嘅嗰個薑葱生蠔呢，我就加咗啲豆苗再兜下佢，咁又變成一個餸菜咯。咁嘅情況下呢，啲味道都仲好濃，好夠味，咁又一餐咯，係咯。